其實 family office 係乜㗎？呢個家族辦公室咧，又幫咩方氏國際啦，同一時間咧又幫佢個對手啦曠視啦，擔心咧嗰啲資訊咧會唔會有 conflict 啊？家族辦公室係咪咩都做嘅咧？咁就係我唔打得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要我捉賊啊，要調查咧，相對就難啦。高森俾人講過好多次咧，就係話佢個大律師牌照咧係因為咧打人，所以俾人取消咗㗎嘛。取消咗都仲可以做家族辦公室嘅咩？咁樣咁呢個就好懷疑啦。究竟一個被吊銷咗大律師牌照有案底嘅人，仲係咪 fit and proper 可以出到投資顧問牌照？呢個我唔敢講，聽估就唔博估啦，係咪？呢個成全家族辦公室咧，究竟係好出名啊，定係冇聽過？佢每次出嚟咧，就好似主持大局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就好似呢套劇咁啊，就絕食，跟住之後咧就要告上到法庭等等啦，係咪？呢件事係咪真嘅咧？其實呢件事係真嘅。我想講咧，我哋處理咗咁多嘅家族案例咧，都幾多長輩喺呢個角色。個原因係啲咩咧？